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又翻到嚟我哋嘅 German Piano 琴行啦，亦都今日咧好熱鬧，有阿喬峰啦，我哋市長 Polly 啦，又係 Alison 啦，嚟 Yuki，我哋上集都見過啦做啦，但係今日多咗兩個特別嘉賓，一個咧就係喺 Vancouver 嚟噶袁彩雲，我好姊妹，你好，亦都係音樂嘅總監有阿 Raymond 啦，同我哋嘅母親節嘅 event，大家好。我哋其實大家都之前 YouTube 傾過偈㗎啦，咁但係今日咧再同大家傾下偈，因為我哋咧我哋5月8號嘅母親節 event 籌備得如火如荼啊，咁啦我哋不如講下我哋點樣籌備啊，亦都好開心，亦都多謝Alison sponsor 咗我哋一個三角琴啦，係啊，咁啊你講一講點解你會咁熱心嚟幫我哋咧今次？咁啊，Wing 係我哋大名鼎鼎嘅港姐冠軍啊！咁佢提出呢個問題，我一定會支持啦，係咪？係啊，多謝支持。咁我咧港姐冠軍咧就係楊普寧，我就係季軍嘅。阿 Fiona 都係季軍。咁樣今次咧冇錯。多年有港姐嘅 team 啦，亦都多謝咧，到時咧仲有多啲港姐同埋Miss China 一齊參與嘅。阿彩文，不如講下你點樣有冇興唔興奮啊？就嚟 LA。我好興奮啊！首先好多謝你哋大家籌備咗咁耐啦，同埋咁用心去籌備啦，咁真係好難得啊！因為我自己本身咧都好耐冇嚟過 LA 啦，咁我諗都應該有成20幾年啦。哇！係啊，20幾年㗎啦，不知不覺。咁希望可以好開心咁同你哋一齊度過，亦都係令到嗰晚我哋嘅 concert 咧就係好溫馨咁樣去同大家慶祝呢個母親節咯。哦，係啦，我知道阿 Raymond 咧都多謝你，哇！我哋個 WhatsApp 咧個 group 咧，即係 fill with 佢嘅 information，俾咗好多啲music sheet 啊，好努力咧就幫我哋啲鼓手我哋有鼓手喺度啊，我哋市長啦，亦都有佢嘅出名大名嘅老師鼓手 Ringo，亦都幫我哋啦，有個我哋嘅bass 嘅bass 嘅 guitar player 啦，亦都有我哋 LA 大名鼎鼎唱歌好聽嘅喬峰啦。Yeah. 今次咧好多都係第一次啊，又第一次Fiona 嚟 LA 啦，第一次阿 Raymond 又嚟 LA，Raymond 咧就喺加拿大咧亦都好出名嘅。Raymond，你不如介紹少少自己啦，好唔好啊？依家講嘢聽得清唔清楚？聽清楚，你講啊。清楚。好啊，因為有時呢個 earphone 時有時冇，有啲朋友話。咁我係多謝你介紹先。咁就我本身喺加拿大我喺溫哥華生活咗30幾年㗎。咁就喺香港讀完中學就過咗嚟咁樣啦。咁一直喺呢邊生活。咁係嗰個即係大學期間嘅時候咧，呢邊電台就搞咗第一屆嘅加拿大中文歌曲創作比賽。咁我就係參加呢個比賽出身嘅。攞獎喎，個獎唔係淨係參加喎。個獎係後來攞翻嘅，即係參加嗰屆咧就入咗 final，但係冇攞到冠亞季咁樣。但係後尾因為首歌咧比較多人中意，咁就好多人打電話去盧業美個節目嘅 Brenda 點唱機嗰度點唱，咁點咗5年之後，佢話要補翻一個優異獎。咁然之後尾喺都有啲好朋友。咁後尾喺第10屆，佢哋有個總選咧，係將過去有攞過獎嘅作品咧，再重新去選5首金曲。咁我就喺10年後正式攞到個獎咁樣。哦，恭喜你，恭喜！實力最緊要係咪啊？到時我哋可唔可以聽下你攞獎嗰首歌啊？會啊，我會準備嗰首歌俾你。係啦，我知你又會彈琴啦，呢度好多彈琴嘅高手喺度啊！到時我同喬峰咧兩個人彈一隻歌，咁你同喬峰又會一齊彈琴嘅喎，係咪啊？真係好開心啦！阿 Fiona 咧就同我哋載歌載舞啦，係嘛？到時可以又同佢即係影相傾偈啦，即係我知 Fiona 好 nice， 好有靚女啦。咁到時呢度好多人已經等緊你嚟㗎啦，OK？所以好期待啊！我都好期待啊！咁你哋亦都係擺咗好多心機落去，所以我哋咧一定會令到嗰晚咧係過得特別開心嘅。係啦，好多謝好多好朋友幫手㗎，阿 Polly 即係佢又出力
係咪啊？做幫你 organize 咗好多好好嘅 spreadsheet 啦，亦都介紹好多朋友支持啦。咁啊，喬峰亦都係啦，又幫我哋一齊去練歌練琴啊，好多好好嘅意見啦。咁大家都係將呢個心去做得呢個節目最好嘅。咁啊送俾我哋好多媽咪聽啦，係咪啊？咁啊亦都多謝你咧，就讚咗靚琴呢咧，啲琴幾靚啲聲。頭先我上一集大家都聽過啦。Raymond 有冇睇到我哋嗰集啲靚琴啊？呢個佢都有教我彈下琴嘅喎。收貨，即係頭先有聽到阿 Wing 彈嗰啲咧，全部都係少少啦。Raymond 嗰啲分享係咪啊？佢寫㗎，有一段 intro， 我跟佢個琴嚟彈㗎，咁所以咧即係大家攞開心。咁其實我哋籌備都有好多，不如講下你籌備嘅心得啦。唉，心得啊，心得就唔敢講嘅，因為我同大家去比較嘅話咧，我諗我係最懶嗰個。不過我真係睇得到咧，咁尤其是阿 Wing 啊，我眼見阿 Polly 啊、Raymond 啊，就算 Fiona 都好啦，即係每一個人咧都係用咗好多心機啦，用咗好多時間，係希望將佢哋喺能力能夠做到最好嘅地方咧，都係付出攞晒出嚟嘅。咁所以咧，當晚5月8號，我諗嗰晚嗰個節目 program 咧，我諗應該係會擦出好多好靚嘅火花。有真火花，有假火花，到時咧有真嘅火花，咁我哋擦出又有火花，所以好多火花可以睇到。哇！噼噼啪啪咁樣。係啊！阿 Polly 咧，講下你有啲咩？咁今次嘅準備就真係我第一次真係落場打鼓咯。由我 high school 畢業之後都真係冇掂過個鼓，until right now。其實係好開心嘅事。咁亦都可以即係幫咗成個團隊可以做啲事啊、安排啊、做個 schedule 啊，咁其實係開心嘅。咁我覺得我哋嗰晚會好成功咯，即係好 organize。市長咧真係市長，佢真係安排嗰啲節目表啊，即係成個好似嗰啲行程表咁樣，係 details 到咧。差唔多係幾多分鐘幾多秒咧，差唔多要寫埋晒出嚟咁樣。每一個環節要做啲乜嘢咧，所以係好清晰嘅。所以真係係啊，多謝市長支持。咁清晰啲咁啊，大家可以make sure everybody know what we do。佢 run 我哋呢個 event 咧，好似 run 一個城市咁啊，所以我哋咧係非常之非常之冇問題 ，no problem 㗎。係啊，到時大家就知道啦，感受到係啊。咁阿 Fiona 咧就會event 之前都會嚟啦，阿 Raymond 都係啦，我哋真係好期待佢哋同我哋一齊 rehearsal 啊，係咪啊？真係會好好玩嘅一班我哋。咁咧到時我哋就會其實好多嘉賓啊都即係出席啊，好多我哋嘅視長朋友都喺度啊咁樣啦。咁我知道Raymond 啊 Fiona 佢哋咧都會預早啲嚟。咁你哋嚟到 LA 咧，諗住除咗 event 有啲咩做咧？喂，好開心！首先我想問下咧，唔好意思啊，你哋想有啲咩手信啊？去加拿大帶俾你哋啊？我有個好長嘅 list 㗎，不過唔好意思喺度講。到時記住發俾我啊！你個結有冇心啊？最緊要。有，恩寵都會攞俾你哋啊！你擺咗咁多時間同埋心機咧，我要攞翻啲加拿大嘅手信去慰勞下你哋啊嘛！我諗最好嘅手信你嘅愛心啦，係咪啊？呢個最好嘅愛心。咁其實咧，手信咧多謝你嘅心意，因為咧我哋咧睇到我哋呢度有幾個朋友，我哋後邊仲有一大紮啊！好。個 list 咧會長到好長嘅，所以咧攞啲愛心嚟得㗎啦。OK，好，帶多啲嚟，盡帶。係啦，咁你講到去 LA 咧，咁其實想去啊，或者有啲乜嘢想食嘅咧喺 LA。係咯，喺 LA 咧，我自己覺得就即係 Hollywood 啊，有好多好多party 啊，或者一啲好 hip 嘅餐廳啊，或者一啲嘅酒吧飲啲唔同嘅 cocktail 啊，咁呢啲我自己都幾中意嘅。咁另外玩咧，其實我就仲未有時間去做 research。咁我諗住你哋咁多咁地道嘅人喺度咧，係每人介紹2樣嘢咧，我諗嗰個行程已經好豐富噶啦。你咁樣講咧，我諗下咧，其實咧，到時咧，我唔知阿 Wing 會唔會有時間陪你一齊去玩。
每一個地方或者每一個景點，每一個地方可以開個 live 啊，係喎，幾好又有得喎。做啦。佢好 good idea，我都冇諗到添喎，係喎，我哋真係做一個團，係咪啊？係啊，咁又可以講下飲，講下食，係咪去叫 San 好 Diego 好唔好啊？係喎，去去上幾個好唔好啊？去咩啊？正係啊，贊成啊，贊成啊，好好啊！咁我哋可以拍片啊，剪翻去介紹翻俾唔同嘅朋友聽，叫佢多啲嚟 LA 玩啊嘛。係 Yeah，啦，即係唔係淨係嚟我哋個 event party 嘅，咁咧其實好多嘢可以玩啊！咁其實我啲多謝我有朋友已經話 sponsor 咗你玩嘅嘢㗎啦，哎呀，多謝晒啊！盡興啦嚇，係啊，所以好多謝我朋友哋嘅。咁所以咧，Raymond 亦都係啦，會同我哋一齊啦。咁啊，阿 Raymond 你咧有咩嘢可以同我哋傾下講下？你都好靜啊！咁我就帶靚嘅音樂俾大家啦。哦，呢啲最好禮物啦，係啊，好有好阿 Raymond 又係好 organize。我睇到你 send 出嚟俾我哋嗰啲音樂嗰啲譜啊，嗰啲即係 arrangement 嗰啲啦，又係做得好 details。佢直情係你我唔知你有冇我梗係有睇到啦，立到咧？佢其實咧我識睇古啊，嗰啲嘅冇。邊個字嘅位置去落嗰個 chord 咁樣咧，佢都係好即係好。真係好多謝你，呢個好 professional 真係好嚟啊！你喺加拿大幫嘅電台做好多音樂監製嘅，咁所以咧好有經驗嘅，我知道，亦都即係你好多謝你幫我哋安排，我哋都一路做一路學好多嘢，真係係咯。所以我哋即係加拿大同 LA 咧，大家交流下，其實都係好事嚟㗎，係嘛？係，其實希望咧就係再講多兩講咧，就唔使去咁遠啦，不如搬落嚟我哋 LA 一齊玩。你間中飛上去加拿大，其實都好近好快其實好快兩個鐘。係啊，2個鐘嘅其實真係好好啊。 2個鐘咁快，其實一個月落嚟幾次都冇乜所謂㗎，其實。係啊係啊，我諗我驚我哋玩到唔想走咯，咁係啊，係啦，呢個 trip 你識咗好多朋友咧，到時咧你就會不停咁樣翻嚟。多啲落嚟㗎啦。同嗰個玩啊，同喺呢個玩咁樣係咪？係啊，所以佢哋可以玩。而且咧呢度咧可能LA咧好多朋友咧係已經 keep 住 book 咗阿 Fiona 同阿 Raymond 你咧幾時下個禮拜又要做 show 啊，或者下個月又要做 show 啊咁樣咧，基本上咧你可能兩邊飛咧會好忙。我哋市長咧 Romy 市都搞好多嘢啊！好啊成日都有 events 㗎，所以基本上係可以你 keep 住你好忙好忙。係咪？咁即係咪要揾半日咧？我哋去睇樓啊，咁順便買埋層樓。我哋有朋友又可以幫你走。好啊好啊，都有嘅。哎呀好啊，就嚟LA 拍睇樓團。好嘢係啊，啲地產朋友嚇，你哋聽到㗎啦，一即刻快啲去 book 下。set up 幾個 appointment 係咪？筍盤啊！盤啊，咁俾佢哋一齊去睇下，呢個團嘅好有意義喎，幾好啊係嘛？哇即係唔係唱歌，只係食嘢啦，又嚟可以睇下屋啦，又嚟玩投資啦，玩啦，係咪？有飲有食。再去 Las Vegas。係係喎，係喎，揾阿 Pauline 啊，楊寶玲啊去。 OK。幾個鐘頭啫嘛。係啊，咁所以我哋其實呢度真係好熱鬧，多咗你哋一齊，其實好開心可以咧，即係兩地一齊去互動，拉近咗個距離。係啊，咁變咗咧係好有意思嘅，識多啲朋友啊，咁嚟到咧又可以不過Alice 去咗旅行，係啦下次啦，當你下次翻嚟咧，你可以見到我哋老闆 Alice 咧就可以嚟呢度，哇！阿 Raymond 會好開心啊！呢度好多琴，好多靚琴啊，仲要好尺嘅琴都好幾個喺度咁樣啊嘛，你就可以彈到真係有好多琴房啦，好啦真得有咁多靚琴。而家即刻飛落嚟。係啊，地方又大啊，小提琴掛起我都唔知睇唔到有幾多隻，幾百隻啊，係咪？係啊，咁所以呢邊都好少琴行咧，有9尺琴擺喺個 show。好多個啊，唔係一隻啊，係好多隻啊。我哋係好多時間嚟㗎。係啊，好係好靚，好多嚟到咧，淨係唔想走喺度磨起。阿 Raymond 嚟到咧，就好似等於啲小朋友入到去啲 candy shop 咁啊，淨係開心到啲。啲眼咧會突然間大咗啊，冰冰冰咁樣。我諗翻起我對上嗰次喺個台度彈9尺嘅 Steinway已經係好多年前啦，2009年啦，嗰年好快就可以啦，下個月就其實我到你哋側邊呢大顯身手。
或者Edison可以介紹下。係呢個係9尺，仲有好多名簽咗嘅。呢個其中一個9尺，下邊仲有好多9尺。你講下呢個特別嘅琴。呢台咧就係9尺嘅 Steinway Model D，咁入邊咧有18個世界頂尖嘅鋼琴家、作曲家、指揮簽名。哇！呢啲人咧好厲害係有啲係攞過咩法國騎士勳章啊，有啲係攞過美國嘅最佳嘅指揮啊，最佳嘅鋼琴家啊都有喺度。你嘅加多個，我頭先彈咗幾句喎。係咯，你頭先同Raymond，你個音樂去彈過，喂，不如整多次啊！整多次啊！你我哋嗰首 intro 啊，你好啊！整多次，好，我整多次，坐呢度。阿 Raymond 未聽過啊，佢呢個都我係啱啱練到好多嘅呢個。得唔得？唱呢個得唔得？得 OK 得嗱，得多次咯，我記唔記得先嚇？其實我耳機咧，我耳機咧唔係聽得咁好，但係我睇你個動作，我覺得係冇問題。哦，個耳機聽唔到乜滯喎，不過睇個動作話 OK 喎。OK， 最緊要你收貨啫嚇，因為係阿 Raymond 幫我寫出嚟嘅嗰啲有啲琴譜啊啲嘢，多謝你幫我寫出嚟。呢個係少少 intro 啫，到時咧其實就呢首歌都好長下㗎，咁我哋到時加埋燈光啦，再加埋有人靚聲一齊唱啦，有煙花啦，係啦，咁咧變咗咧真係好精彩啊！我自己都即係。我都係第一次，好似阿 Polly 咁啦，第一次佢係第一次大家彈琴咁，所以咧都會有可能少少緊張。咁希望大家支持咧，我哋啲緊張會冇咗啦，係咪？係啊，會唔會啊？唔知咧，到時就知啦。係，我知道阿 Fiona 都係第一次嚟 LA 唱歌，你心情係點啊？心情啊，好興奮啊！但係咧就因為開始因為我自己喺加拿大咧嚟緊咧都有一個舞台劇要表演，所以咧我哋就馬不停蹄咁喺度 rehearsal 咯。咁所以咧就慢慢咧就先開始咧就練歌。咁所以話咧，你話我而家好勤力練緊歌，我又未係咁咯，所以我有少少緊張。但係嚟緊嘅時候都會開始慢慢練噶啦。咁俾2-3個星期咧，開始慢慢練咧就應該冇問題噶啦。唔緊要，我好似有信心，因為 Raymond 喺加拿大陪你。冇錯啊，阿 Raymond 會搞掂啦，係咪啊 Raymond？係。我有乜嘢咧唔明啊，或者覺得有啲喺音樂上面有問題，我即刻會捉住阿 Raymond 噶啦。係啦，所以 Raymond 喺度咧，你就會放心。我知道 Raymond 亦會同你合唱啦，喬峰又會同阿 Fiona 唱啊，係啊，又係第一次喎。係啊，哎呀，好，應該會玩得好開心咁啊！我都覺得係啊。因為我哋揀咗啲歌咧，全部都係好有意思嘅歌，咁亦都係一啲好好聽嘅歌。咁加上阿 Raymond 佢又好花心機啦，即係佢花咗好多時間去做一啲即係我哋合，即係因為我哋男女揀隻歌去合唱咧，咁可能咧阿 Raymond 咧佢都仲要花少少時間去做一啲 adjustment，咁所以我諗嗰晚出嚟個感覺應該係會好好嘅，我好期待呢樣嘢。係啊，我都係啊，即係越諗咧，搞到我就嚟都瞓唔着。同埋我諗所有嘅歌曲咧，係大家都耳熟能詳嘅，即係一聽個 intro 咧，大家想要即刻一齊合唱咁滯添咯。頭先個 intro 知唔知係咩歌啊？因為頭先有啲 technical problem，你哋一彈咧就唔知點解聽唔到，所以其實唔關 Raymond 你嘅耳機事啊。其實唔知點解一彈琴，我哋唔知點解聽唔到啊。唔緊要，係咩？係啊， OK，係啊。OK，不過我都知係啦，好似 Raymond 所講啦，我聽到㗎啦。你個手勢好啱就得㗎啦。5月8號聽到㗎啦，係啊，會聽埋落去先咁樣咯嚇。咁啊有啲咩仲大家想分享下咧？買告白啦。係啊，買告白啊！我哋仲有少少飛。係啦。係。咁如果想大家去訂飛嘅咧，呢個咧最熟㗎啦，就係啊。喬峰，係我哋製作單位嘅電話號碼係747-244-8140，
重複一次，製作單位電話係747-244-8140。咁如果大家喺LA 嘅話咧，可以係聯絡吳興記啦。吳興記咧亦都有2個電話號碼可以係購票嘅，sorry。咁個電話號碼係626-931-6688，626-931-6688，或者另外個電話號碼係626-632-1994，626-632-1994。好嘢，記得非常之係啊好識咧，準係啦，咁咧我哋做喺聖基廟度舉行嘅，聖基廟咧就係 Rosemary 隔離噶，不如等阿市長咧就講下我哋喺邊啦，好唔好？你最熟嗰啲 location 係咪？咁咧就喺聖 Gabriel City 嘅，就喺聖 Gabriel Hilton 嘅半島。咁啊，到時就大家嚟參加啦，我哋已經準備好晒㗎啦。係啊，咁啊早啲到啦！如果大家想影相啊，同埋即係同大家傾下偈啊，咁咧就其實6點半開始準時入席係食嘢㗎啦。咁如果想影相咧，大家5點零6點好到啊，係咪啊？到時有好多靚女啊，Miss Chinatown 咧有2間 Miss Chinatown 喺度喎，2025啦同埋2026都喺度，好多靚女。有啲好靚嘅香港小姐咧。香港先生啊！我嚟自香港嘅先生。係啦，好多靚人啊，咁咧都會喺度嘅，靚人名人啦，好多名人咁啊啊，有得食，係啦，有得玩，有獎跳抽，舞，有跳舞，有跳舞，係啦，有唱歌，有聽歌，有快歌，有慢歌，有抒情歌，好聽嘅歌咩都有，係咪啊？有獎抽。係喎，獎抽喎，我哋到時咧就好多謝我哋啲 sponsor 啦，咁啊除咗 sponsor 鋼琴令到呢個 event 生色不少咧，亦都多 sponsor，到時有民眾珠寶啦，又會送出好多金幣啦，係抽獎亦DSC 有好多令到靚你嘅 laser 啦，同埋樂兒美亦都係送出好多靚嘅 laser 俾大家去用嘅。咁所以咧，到時都有好多其他嘅獎品。咁咧，但係一定要喺度先至有得抽獎喎，唔喺度冇得抽。聽者冇份。聽者冇份，係咪先？係啊，要現場參加啦，入席嗰啲啦，先至有得抽獎嘅。仲要係即係嗰啲 raffle 係咪 ？raffle 呢叫做咩啊？買抽獎券，獎券抽獎券係啦。券。咁買抽獎券其實咧，我呢個咧我就冇特別講好多嘅，就我有個無手救援，係因為我個拉仔係一隻毛孩子嚟嘅，咁所以咧我就好錫啲毛孩子，咁啊我做親咩 event 我都會去donate我哋嘅部分收入咧都會去幫啲毛孩子無手救援，就係香港一個rescue centre，佢幫好多動物啦做手術啦，好多流浪狗啦，佢收養好多人啦，咁所以咧我有啲乜嘢咧我都會捐翻啲俾佢幫咗香港嗰啲毛孩子，因為我知道咧同我講好多香港人咧而家係移民啦，亦都去咗第二度啦，咁變咗好多毛孩子留咗喺屋企或者留咗度冇人去照顧，咁所以咧佢哋就需要好多資源啊，咁佢哋亦都好多狗仔咧係有嗰啲 car accident 嘅意外，又冇手冇腳嘅。咁當時其實我上次翻香港都有探佢哋，影咗啲片，我撐翻出嚟，等我播翻俾大家睇下，因為都好感人嘅，希望大家唔好喊啊！因為我女去探佢哋咧，香港一見佢哋就即刻啲眼淚喊得好犀利啊！啲講啲細路，因為未見過好多隻狗都冇手冇腳，一齊喺晒度，變咗好傷心。所以我每次咧都會諗翻起佢哋，咁我哋會好多有大家有支持嘅朋友咧，其實都有支持佢哋嘅 organisation 嘅，咁所以咧多謝大家先，係咯。呢個好有意思嘅。咁咧，所以咧就到時咧就我哋等阿 Fiona 啦，同埋阿 Raymond 落嚟，同我哋一齊去玩，好唔好啊？好啊好啊，我聽到咧，即係啲節目咁豐富啦，我相信咧每一個人玩得一定好開心啊，仲要可能係滿載而歸啊，一定係。我哋係咪話會做完呢個5月8號之後？係啊，其實做完呢個5月8號之後咧，5月9號咧，好多謝我好朋友Echo 喺紅峰上品咧，亦都喺聖基唔係喎 Alhambra 紅峰上品裏邊咧有個慶功宴。咁除咗我哋工作人員去慶功之外咧，亦都好多因為我知道好多朋友都想同我哋傾下偈啊，聚會傾偈啊，認識大家多啲。咁佢哋咧都可以歡迎參加。喺嗰晚咧，大家咧就會可以咧報名參加。
咁咧個入場費咧，其實唔係入場費嚟㗎，你自己個 pay for 你自己食嘢嗰部分，因為到時都又係有好多嘢食，咁咧就60蚊一位。其實呢個食餐飯都而家都唔平㗎啦。咁60蚊咧，唔係淨係食飯，到時咧都有啲卡拉 OK 玩啊，同大家再影下相啊、傾下偈啊咁樣啦。近距離，再近距離接觸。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講第二晚咧就會喺嗰度慶功，亦都歡迎大家一齊嚟唱下卡拉 OK，一齊見下面咁樣嘅。係咯，所以咧，如果有興趣咧，再影下相添。係啦，如果有興趣咧，記得5月8號晚嚟參加我哋嘅 event 去報名。跟住就玩埋5月9號。係啦，咁咧就可以大家真係興盡而歸啦。咁跟住完咗咧，咁我哋自己咧就走去帶阿 Fiona 一齊，不如帶 Fiona Raymond 我哋睇下 LA 啊，行下。我哋揸住支旗仔呢個 tour 啊咁樣。係啦，好啊好啊，玩翻1-2日啊咁樣啦，最少都咁啊，起碼我哋即係會令到呢個 trip 好難忘，希望係即係 create 多啲。嗰啲有冇啲好飲嘅咖啡店？聽唔到講多次啊！咖啡店啊，有冇大啲？把啦，大把啦，飲到你成晚唔使瞓覺都得。多到你哋佢嘅目的就係想唔瞓覺啊！節目咁豐富，一定帶你周圍去。呢度幾條咩？唔係幾條街，一條街有一間係嘛？又有波霸店又有。你問市長，市長最清楚，有幾多間佢都知啊。佢有個 list，唔知佢有幾 organize，佢翻嚟之後開個 file 就知道 OK，你邊間咖啡店有埋地址，有埋聯絡。咖啡都有。邊個城市有啲乜即刻話俾你聽，所以咧到時你唔使驚，有好多人可以照顧你。係啦，我上一次我2023年去過 LA 咧，嗰次係因為我好中意有一套電影叫《La La Land》咧，咁嗰次去 LA 係特登去嗰啲景點嗰度睇咯。咁我都記得佢電影裏邊嗰間餐廳咧，啲嘢都好好食嘅。係啊，呢度好多 La La Land，唔係淨係一個 La La Land，所以咧你有排去啊！呢度啲 La La Land。咁好啦，我不如唔好阻大家咁耐啦，好唔好啊？咁咧喺度咧，我多謝阿 Fiona， 多謝 Raymond， 多謝喬峰市長 Alison 同埋 Yogi， 咁咧就係多謝同埋其他好多朋友都支持呢個 event， 咁咧希望我哋到時咧好開心玩得晚。記住5月8號5月8號5月8號，不見不散。San Gabriel Hilton， Hilton。咁啊主辦單位電話講多一次。冇問題，冇問題。主辦單位電話號碼747-244-8140。係啦，咁咧嚟報名到時見參加，咁咧第二日如果有興趣，亦都可以參加我哋嘅慶功宴。咁我哋到時不見不散，好冇？ OK？好，係啦，不見不散。多謝你，多謝 Fiona Raymond，拜拜，就咁啦，拜拜。